灣區置業有話直說 ，Hello 觀眾朋友大家好，歡迎收睇灣區置業有講究，我係主持人 Ian。咁今期節目咧，再次帶大家嚟到十字門華發天匯呢個樓盤啦。咁其實離我哋上次嚟嘅話咧，都大概有1個月嘅時間啦。因為喺最早未開盤嘅時候咧，我哋亦都係嚟介紹過華發天匯呢個樓盤啦。咁喺兩個禮拜前啦，我哋亦都係對呢個片區一啲細面積單位啦，華發天匯同中海環宇天下做出一個對比嘅影片啦。咁如果感興趣嘅朋友咧，亦都可以睇翻我哋之前嘅 video 啦。咁點解今次會再次嚟到呢個樓盤啦？就係想帶大家回顧翻佢一啲戶型設計啦。咁包括一個開盤之後一個數據係如何啦。咁根據而家目前開盤到而家1個月時間一個數據統計啦。咁港澳客戶嘅話咧，其實佔比係達到60%㗎，咁仲有一部分嘅話係屬於台灣客戶、海外客戶，包括本地 local 㗎。因為呢度嘅話咧，其實本地 local 係可以做到一個以舊換新嘅，所以亦都係備受關注啦。同埋點解會備受一個港澳或者海外台灣朋友嘅關注啦？就係因為呢個樓盤嘅話咧，其實都可以話係一個投資類型嘅產品啦。咁如果有睇開我哋 channel 嘅朋友咧，亦都可能都知道啦，其實我哋幾乎係冇提過投資呢2個字嘅，因為喺現市行情嘅情況下咧，其實我哋一般都唔會話以投資嘅眼光去看待一個樓盤啦，而係多數係用翻自住一個角度啦，睇翻屋入面自己住落起身舒唔舒服嘅角度去睇翻一個樓盤嘅定義啦。OK， 咁點解會話佢係一個投資性嘅產品呢？等陣我哋亦都會上示範單位，再同大家逐 part 講解清楚啦。我而家身處嘅位置呢，亦都係佢3樓空中園林呢個位置啦。咁我哋可以見到啦，身後就係一個無邊際嘅泳池，亦都係做得非常之靚仔啦。咁整體一個3樓空中園林亦都係採用咗我哋一個新加坡形式去打造噶啦。咁1、2樓嘅話咧，就係一個開放式嘅商業街區啦。咁包括呢個會所嘅話咧，亦都可以話係十字門呢邊做得非常之出色嘅一個高階會所啦。咁除咗我哋傳統嘅一個泳池、專欄、SPA 區、私宴廳之外啦，咁佢仲帶咗好多其他會所，其實我哋幾乎冇見到一啲設施啦，包括一個 KTV 啦、網球場嘅一個發射器啦、匹克球場嘅發射器啦等等。我覺得呢啲生活場景嘅話咧，基本落樓我哋就可以實現到啦。咁包括落樓嘅話咧，其實行街食飯亦都有商業街，咁亦都可以享受到唔同嘅一個生活場景、活動場景啦。咁其實都係，我覺得都係因為隨住我哋而家嘅一個生活觀念同埋一個居住理念一個轉變之後啦，其實我哋一啲對於居住環境要求啦，咁包括以前啦，我哋覺得就係可以住，到而家延伸到而家嘅變化就係住得好啦。咁以前好多小區咧，亦都係我哋一啲普通住宅咁樣啦。咁包括到後期慢慢演變嘅話咧，就有商場上蓋、地鐵上蓋、CBD 項目，再到而家一啲會所嘅話咧，亦都係做到活動場景係非常之多元化。所以呢一點嘅話咧，亦都係我認為華發天匯其中一個最大嘅亮點之一啦，就係呢個高階版嘅會所嘅。咁位置嚟講啦，我個人都係非常之中意十字門呢個 location 啦，因為確實係翻到口岸嘅話咧，幾乎可以話全程冇紅綠燈，10零分鐘就可以翻到口岸。咁包括周邊一個商業配套嘅話咧，亦都係涵蓋咗華發商都1到4期。咁包括仲有中海環宇天下嘅環宇天地商業啦，包括時代保利中環下面嘅一個開放式商業街啦。所以有啲生活配套嘅話咧，基本係完全可以滿足到我哋。咁包括交通頭先有講過啦，亦都係非常之便利啦。咁如果係唔揸車北上嘅朋友咧，亦都可以喺華發商都嗰邊坐翻我哋跨境巴士，直接就可以翻到香港各地啦。咁而家嘅話咧，亦都係有6個站點㗎。咁每日嘅話咧，係有2班車嘅。咁車飛嘅話，單程飛就係85蚊，雙程飛嘅話，來回飛就係280蚊啦。OK， 咁今次佢加出嚟嘅單位嘅話咧，就係有58方一個2房啦，咁分別係有2個58方戶型啦，另外一隻就係一個85方嘅單位嘅。咁58方嘅話咧，佢就係帶咗我哋一個託管返租啦，咁係年回報率亦都係可以達到3厘半嘅。咁相比於我哋以前一啲傳統住宅嘅話咧，大部分啦都係2厘幾一個回報啦，所以佢今次一個回報率嘅話咧係達到3厘半，我覺得係都算非常之可觀啦。所以點解頭先我哋有講到佢係一個投資類型嘅產品啦？咁包括現市成交量比較大啲嘅話咧，亦都係佢嗰隻最低入門價嘅58方130萬嘅一個單位啦。就係望翻我哋小區園林同埋我哋隔離小區一個鑽石灣呢個單位咧，佢個價錢相對嚟講咧，亦都係最平，同埋一個收租回報嘅話咧，同樣係可以達到3厘半嘅。咁如果景觀面靚啲，望翻山景、海景、澳門景觀嘅話咧，價錢相對嚟講咧就會比較貴翻少少啦。等陣我哋亦都會上到示範單位，同大家詳細講解翻呢2個單位啦。OK， 咁就事不宜遲，馬上開片。
OK，咁而家嚟到天匯5樓呢邊嘅示範單位啦。咁整體公區佈局嘅話就係6梯16伙啦。咁亦都可以話係3梯8伙，因為佢一座嘅組成嘅話咧係由2個單元樓去構成㗎。咁我哋可以首先睇翻85方呢隻單位先。咁一層嘅話咧就只有2隻85方嘅單位啦。咁我哋去睇翻 floor plan，其實整體結構嘅話咧就係呢個整體係一棟樓，咁係分為2個單元去組成啊。咁2個邊位嘅話咧就係85方啦。咁85方嘅話咧其實都可以做到3房2廳2衛，其實都係達到90% 嘅一個實用啦。咁入門位置我哋可以見到智能門鎖防火門都係交付標準，同樣呢個門鎖亦都係帶咗 can 頭功能㗎。咁延伸到呢邊就係一個2字形嘅一個廚房操作台啦。咁都係做得非常之簡約輕車啦。咁到時交付標準嘅話咧就吊櫃地櫃3件套，加埋一個超大 size 單星盤，加埋抽拉式龍頭啦。整體一個交標質素咧亦都係純算 OK 嘅。OK， 咁延伸到出邊嘅話就係一個生活露台嘅空間啦。咁呢個空間嘅話咧，就點講咧？麻雀雖細五臟俱全啦。咁佢都做咗展示嘅，可以做翻家政櫃、洗衣機、烘乾機，甚至乎上面嘅話做翻電動晾衣架咧，其實都係 OK 嘅。咁整體嘅話咧，呢隻單位其實都係1家2口或者1家3口居住啦，所以一個生活露台嘅空間亦都係純算過到關嘅。咁再到呢一邊啦，到時交付標準亦都係幫我哋做到頂一個鞋櫃啦，亦都係幫我哋做好晒㗎。咁一個顏色嘅話咧，亦都係採用翻月木色，都係比較百搭啲啦。咁呢啲位置其實都係做咗撈空啦，可以俾我哋放翻些匙或者手機充電。下邊嘅話咧，亦都係做咗撈空，可以俾我哋放翻拖鞋換鞋都係冇問題啦。咁延伸到呢邊呢個位置咧，我哋可以見到。頭先廚房係冇雪櫃位㗎啦，咁佢就將雪櫃嘅話係做咗一個嵌入式嘅設計啦。咁入到嚟整體一個整體性咧會更加之強。咁包括我哋視覺上面啦，望上去係會更加之美觀㗎。咁喺操作台延伸出嚟呢個位置咧，就可以做翻我哋一個餐廳位啦。咁呢個餐廳位嘅話咧，其實都係簡簡單單啦。咁我覺得。放翻一張長形方台嘅話咧，都係足夠嘅。咁如果係放翻圓台嘅情況下咧，可能靠牆呢邊咧就 set 唔到一啲餐邊櫃啦。OK， 咁對出嚟嘅話咧，就係我哋一個客廳嘅位置啦。咁85方嘅單位咧，一個客廳開間可以做到呢個闊度，其實都係非常之唔錯噶啦，比較出色。咁呢邊放翻梳化，呢邊放翻電視，其實坐起身嘅話咧，感受起身一個空間感都係非常之 OK 噶。咁佢通過佈件嘅話咧，就係呢個位置到呢一邊啦，係佈件露台，所以係可以達到一半面積嘅一個贈送啦，所以整體一個實用嘅話咧，都係做得非常之唔錯嘅。咁對出去嘅話，就係我哋十字門小學呢個位置啦。咁呢一個地塊嘅話咧，亦都唔會起高樓啦，因為佢係學校嚟嘅。咁如果最高層少少望出去嘅視野咧，會更加之開揚噶。咁我哋亦都可以打開智能針俾大家睇下，呢個位置嘅話咧，就係向翻東北朝向噶啦。咁如果係對出嚟呢邊東南朝向嘅話咧，攝影師可以企過少少，係啦。咁如果越過馬騮洲山嘅情況下咧，其實就可以睇翻部分海景、橫琴景觀同埋澳門景觀。所以一個85方可以做到咁嘅視野同埋景觀嘅話咧，喺市區入邊啦，其實都係算比較稀缺啲啦，因為細面積同樣可以擁有靚景觀啦。OK， 咁再睇翻休息區域啦。咁呢個單位仲有一點做得非常之唔錯，就係佢一個公區過渡位置咧係做得比較少啲啊，所以都慳咗唔少空間嘅。包括呢一啲轉角位嘅話咧，亦都係做咗走櫃喺呢一度啦，所以做得嚟都係比較有格調啲。所以呢個櫃我覺得 set 得非常之好，非常之唔錯，有點睛嘅作用啦。咁呢一邊嘅話就係一個乾濕分區嘅洗手間啦。咁呢邊係洗手台，加埋我哋一全 size 嘅鏡櫃，延伸到入邊就係坐廁加埋企缸位啦。但空間嘅話咧都係非常之舒適啦，幾大隻，都係足夠轉身，同埋用咗一啲大磚上牆啦。整體洗手間都係做得比較簡約啲啦。咁窗位對出去嘅話咧，就係頭先生活露台嘅空間，就唔怕話對到其他人啦。OK， 咁包括頂上面嘅浴室寶咧，都係交付標準嚟嘅。好，咁隔離嘅話咧，就係我哋第一間客房啦。咁呢間客房整體嚟講咧，就會比較 slim 啲啦，適合做翻我哋 studio 工作室，可能會比較適合啲啦。因為其實佢對出去嘅話咧，其實有一部分牆體係喺呢一邊啦，因為落咗鏈嘅嘢咧，就一定有古櫃啦，係啦。咁我哋可以揭開俾大家睇睇，佢望出去嘅話咧，就係隔離一個牆體嚟嘅，所以整體可能就稍微有遮擋，但係私隱性都係唔錯嘅，因為唔對到任何一個窗位啊或者過渡位嘅。咁呢一邊望出去其實都可以望到少少海景啦。同樣佢呢隻嘅話咧，其實都係270度個曲斜窗台位啦，所以整體嚟講咧都係會比較舒服啲啦。OK，
咁再睇翻後邊嘅話咧，仲有第二間客房啦。咁呢間客房嘅話咧，整體空間都算中規中矩啦，比較普通啲啦。佢係拼翻靠牆位，做翻榻榻米，做翻一個兒童房嘅一個設計啦。但係佢整體入到嚟一個採光窗位咧，係做咗全 size 嘅，所以個光線通風效果咧都係做得非常之好啦。而且望出去嘅話咧係完全冇遮擋㗎，所以感覺嚟都係比較通透啲。因為佢呢隻85方嘅話咧，實用係去到90% 啦，所以係做得比較精緻緊湊型嘅。但係相對嚟講啦，一家兩口、一家三口居住嘅話咧，都係足夠嘅。OK， 咁到最尾睇翻我哋主人房啦。咁主人房嘅話咧，就帶咗4.0嘅一個標配啦，270度嘅一個曲尺窗台位啦，甚至乎我哋都可以話係一個 IMAX 嘅景觀面啦。咁頭先有講到啦，呢邊係朝翻東北向，咁呢邊嘅話就係朝翻東南向啦。咁東南向嘅話咧，就對住我哋一個華發旗下嘅一個高端作品啦，灣仔1號啦。咁越過馬騮洲山睇嘅話咧，其實就可以望到我哋海景、橫琴景、澳門景觀㗎。咁呢一邊嘅話咧，king size床就當然都足夠擺放啦。咁剩餘嘅過渡位嘅話咧，都係比較闊出啲嘅。咁衣櫃嘅話咧，其實就做咗我哋一個嵌入式啦，利用呢個牆體進行打拆之後咧，做翻我哋一個衣櫃位。咁入邊嘅話就係我哋洗手間部分啦。到時都係智能馬桶嘅一個交付標準啦，所以一個裝修標準咧，其實都尚算唔錯，同埋一個屋入面嘅實用咧，我覺得都做得非常之 OK 嘅。咁呢隻單位嘅話咧，就目前嚟講啦，就係210萬至到240萬啦。咁一層嘅話咧就有2戶嘅。咁好似呢隻單位景觀面比較出色啲嘅話咧，就去到240萬。另外一戶嘅話係望翻小區園林為主嘅話咧，就210萬啦。咁呢隻單位頭先我哋片頭都有講過啦，呢隻就唔帶託管啦。咁如果觀眾朋友買翻嚟個目的嘅話咧，就單純就係為咗自住退休度假嘅作用啦。咁200零萬買到呢隻單位嘅話咧，其實十字門呢個 location 嘅話咧，都可以話係非常之便利啦。因為離我哋商都又好，離口岸又好咧，其實距離真係非常之近。不過就200零萬呢個價錢咧，其實對比翻市區一個正方南灣首府或者係華發天璽嘅話咧，其實都係差唔多銀碼。咁如果建議觀眾朋友啦，如果對呢隻單位興趣嘅話咧，同時亦都可以對比埋市區2個樓盤再做決定啦。因為85方一個3房嘅話咧，其實喺市面上亦都係算比較普遍啲啦。不過十字門呢個位置嘅話咧，相對嚟講，而家嘅細面積單位咧就確實最後一個地塊就係華發天匯啦。OK， 咁接嚟睇翻第二個單位58方先。OK， 嚟到第二個示範單位啦，58方嘅一個精緻兩房啦。咁同樣我哋可以睇翻 floor plan 啦。呢一紮嘅話咧，基本除咗2個85之外咧，就係呢一隻58方嘅戶型啦。咁另外2條腿嘅話咧，係另外一隻58方戶型。等陣我哋亦都會一鏡過帶大家睇翻啦。咁我哋通過 floor plan 啦，可以睇得出，其實整體嘅實用咧，亦都係達到90% 㗎。咁呢一邊係布建露台位啦，就係呢啲偏黃色嘅，贈送一半面積。咁主人房嘅話咧，亦都係通過布建新規贈品一個80公分嘅飄台咧，達到一個全贈送面積啦。OK， 咁我哋正式睇翻呢個單位先。咁呢個單位嘅話就係其中一隻58方嘅戶型啦，係擺放咗家私電器嘅。咁相比於嗰隻嘅話咧，我覺得呢隻會更加之適合居住㗎。OK， 咁入到嚟嘅話，同樣都係開放式廚房嘅設計啦，二字形嘅一個操作台啦。咁呢邊做翻洗菜盤，呢邊做翻操作台啦。延伸到入邊嘅話咧，依然都有我哋一個生活露台空間。咁對比於早期琴澳新城、天聯組團嗰啲產品咧，我覺得係做咗唔少升級嘅。咁呢一邊亦都係做咗展示啦，足夠我哋放翻家政櫃、洗衣機、烘乾機啦。不過就比較可惜啲，對出去係一個天井位，所以長期嚟講咧，可能一個採光同埋通風咧就會比較差啲啦。好，咁到時智能門鎖防火門啦，頭先我哋講過，亦都係交付標準啦。咁門後邊嘅話咧就係一 set 到頂嘅鞋櫃啦。咁呢個依然都係我哋一個交付標準，幫我哋做好晒啦。包括延伸，利用呢個櫃體延伸到呢一邊嘅話咧，就係做咗我哋一個嵌入式嘅雪櫃位啦，同頭先85方一樣。所以咁樣嘅一個設計嘅話咧，令到我哋入嚟睇落去啦，整體性會更加之強，視覺上面確實係放大咗，同埋更加之美觀啦。咁洗菜盤呢個位置延伸到出嚟就係做咗我哋一張非常之 mini 嘅餐台啦。咁其實望落去嘅話咧，亦都係非常之溫馨啊。咁呢隻單位嘅話咧，大部分一般都係單身人士或者兩公婆、小情侶居住啦。咁呢個餐廳位置嘅話咧，確實夜晚喺呢度 candle night dinner 嘅話，我覺得都係非常之浪漫㗎，非常之唔錯嘅。OK， 咁頭先講到啦，雪櫃位
再延伸出嚟，利用呢個轉角位咧，做翻我哋一個少少吧台嘅感覺，或者咖啡角，我覺得都係比較有格調啲。所以呢一點設計亦都係非常之唔錯啦。咁再過到呢邊就係我哋一個客廳位啦。咁呢個客廳其實我哋通過鏡頭可以睇得出啦，同頭先嗰個85方嘅客廳開間咧，我覺得係差唔多嘅。因為佢呢個客廳開間係可以做到3米半㗎。咁58方一個細單位可以做到3米半開間，我覺得都係非常之難得㗎。喺市面上一啲產品嚟講啊，咁一個電視嘅話咧，無論放翻幾大，我覺得其實個距離都係非常之 OK 嘅。咁望出去，同樣頭先講過嘅東北向望翻我哋十字門小學啦。如果係側邊嘅話咧，往高少少，越過山體，同樣係可以望到海景、橫琴景、澳門景觀嘅。所以話58方同樣可以做到一個靚啲嘅景觀咧，我覺得都係非常之難得啦。咁一層落嚟啦，其實14戶係58方啦。咁好似呢隻有景觀向嘅一個單位嘅話咧，一個58方啦，就總價大概係85、86萬左右啦。咁如果係睇唔到咁靚景，望翻小區景觀或者係望翻隔離小區鑽石灣嗰一戶嘅話咧，大概就83萬嘅一個上車價。所以亦都可以話係十字門最係一個比較低門檻啲小面積嘅一個上車單位啦。OK， 咁兩房佈局啦，呢邊就係我哋公衛嘅空間啦。咁呢個空間可以見到都係偏 slim 啲啦。咁鏡櫃、洗手台啦，包括頂上浴室寶都係交付標準。咁再到呢邊就係企缸位啦。咁呢個企缸位咧，相對嚟講啦，佢係屬於一個不規則嘅形狀啦，所以佢就冇做咗展示門出嚟嘅。如果做咗展示門嘅情況下咧，其實可以 feel 到我企喺入面啊，係會比較窄身啲嘅，所以用起身呢個感覺係冇咁舒服啦。咁呢一邊嘅話咧，就用咗一個智能馬桶嘅交付啦。但係我覺得唔裝門嘅情況下啦，呢邊係有水，但係呢邊嘅話咧，佢又係電動馬桶嘅，相對嚟講可能一個安全隱患咧就會比較大啲，所以建議都係要裝翻道門會好啲啦。咁同埋窗位對出去嘅話咧，亦都係天井位，所以個洗手間嘅話咧，可能就長期嚟講可能比較會偏濕啲咯，冇咁乾燥，即係點講咧，冇咁好啦。OK， 咁隔離嘅話咧就係頭先講到兩房設計其中一間客房啦，但係呢間客房嘅話咧，其實都係會比較偏細啲噶，佢亦都係通過露台佈建去達到贈送一半嘅面積啦。咁大概嘅話咧，其實就只有6個方左右啦。OK， 咁更加之適合做翻我哋一個衣帽間啦，或者係 studio 更加之合適啦。咁頭先我哋都講過啦，落咗鏈就一定有少少古怪啦，因為佢打開鏈嘅話咧，其實對出去亦都係頭先我哋深嘅露台對出去嗰個天井位，所以整體一個通風採光咧，亦都係做得會比較差啲嘅。就住起身如果當客房使用嘅話咧，冇咁舒服咯，建議都係做翻工作室會比較好啲啦。咁隔離就係我哋主人房嘅空間啦。咁主人房入到嚟啦，我哋好明顯 feel 到一個光線咧係光猛咗好多啦。咁包括放翻床頭櫃 Queen size 床都係足夠啦。咁如果係減少一個床頭櫃啦，其實 King size 床都係足夠擺放。呢邊可以俾我哋放翻一個50-60公分嘅一個衣櫃位啦。咁同樣接近全 size 嘅一個窗台位啦，望出去景觀視野其實都係非常之開揚啦。咁呢個位置佢同樣都係佈建咗一個80公分飄台啦。咁進行打拆之後咧，就只保留40公分啦，所以達到屋入面一個利用率咧就會更加之高啦。咁整體58方做兩房，其實對比於早期天戀組團海匯海景都好啦，其實佢個實用率咧確實係提高咗唔少啦。咁包括有交付標準嘅話咧，我覺得都尚算過關，都係做得比較精緻啲啦。咁不過就係其實58方嘅情況下咧，但係呢間房我覺得唔可以當成一個正常客房嘅使用咧，都係比較可惜啲啦。所以都有個建議嘅，可以做翻我哋一個大一房大套房嘅設計啦，喺呢邊可以加裝道門，做翻一個護牆板加隱藏門嘅設計啦。咁或者係呢一度嘅話咧，呢個牆體係可以進行打拆到嘅，咁可以連通到我哋主人房啦，做翻我哋一個衣帽間或者係房裝房都係冇問題。所以我覺得咁樣嘅設計咧，可能嚟講就會更加之適合啦。咁呢個單位頭先我哋都講過啦，亦都係85、86萬左右啦，因為個視野景觀會比較靚啲嘅。咁同樣亦都係58方帶咗我哋一個托管啦。咁呢個單位我覺得個人嚟講，如果係同樣58方情況下啦，呢個戶型可能會更加之適合居住多啲咯，同埋景觀視野會靚啲。咁如果係想買翻嚟投資托管收租嘅話咧，就建議會攞翻另外一隻58方戶型啦。咁我哋就一鏡過直接睇翻嗰隻單位先。
OK，咁呢一邊嘅話咧就係我哋第二個58方嘅單位啦。咁戶型結構上邊咧其實係有些少唔同嘅。咁入門位置智能門鎖加埋鞋櫃嘅話咧，亦都係最終交標啦。咁延伸到隔離就係我哋一個洗手間空間啦。咁呢個洗手間空間我哋可以見到啦，係都其實入到嚟空間都尚算 OK 嘅58方單位嚟講。不過佢個洗手盤咧我就唔係特別中意啦，佢係會比較細啲啦。不過呢啲位置空間係會比較slim 啲嘅，咁但係佢一個鏡櫃咧，我覺得又做得尚算唔錯啦。佢係門後面咧係做咗全 size 一個鏡櫃設計啦，所以入到嚟都係比較舒適啲。咁包括呢邊坐廁位同埋企缸位咧，亦都係過渡關尚算 OK 啦。但係有點比較奇怪啲就係佢洗手間呢個空間咧延伸出去就係頭先我哋生活露台嘅空間啦。咁同樣都係對翻一個天井位啦，就採光通風相對嚟講差啲。但係我覺得一個動線咧就比較奇怪少少，洗手間過去就係生活露台，但係沖完涼咧即時攞衫出去洗衫嘅話咧，我覺得有少少合理喎，所以呢個就睇翻觀眾朋友可唔可以接受到啦。咁延伸到入邊嘅話咧，就係我哋一個廚房設計啦。咁一個廚房嘅話咧，亦都係採用咗我哋 Open Kitchen 嘅打造啦。咁可以見到 L 型嘅操作台啦，3件套吊櫃地櫃，加埋我哋推拉趟門嘅話咧，亦都係最終交標啦。但係佢呢個廚房係對58方嘅單位嚟講啦，其實係做得非常之 OK， 因為空間係完全充足嘅。但係對於我哋居住嘅情況下咧，一個生活習慣咧，其實我覺得就冇咁好啦。因為我哋可以 feel 到呢個位置係完全放唔到餐廳位嘅。如果放翻長形方台啦，或者圓台嘅話咧，其實已經就壓咗我哋呢個佔用咗我哋呢個過渡空間啦，所以係覺得係有啲唔合理咯。我寧願佢唔做呢度推拉趟門咧，做翻一字型嘅廚房，因為其實住得58方，頭先講過都係2個人或者1個人居住啦。廚房唔使用到咁大嘅空間，反而係可以擺翻餐台位咧，我覺得係更加之重要噶。咁呢啲凹位嘅話咧，其實佢就係預留俾我哋做翻一個雪櫃位啦。OK， 咁再到呢邊就係我哋一個客廳空間啦。同樣頭先講過嘅，達到3.5米嘅一個開間闊度啦。咁因為冇餐廳位嘅情況下咧，其實佢個餐廳同客廳就會做到共用啦，就一定要喺呢一邊食住飯睇住電視，咁個感覺其實都 OK 嘅。但係不過入嚟嘅動線咧，我覺得就稍微會爭緊啲啦。OK， 咁呢個單位頭先講到啦，就係都係東南朝向望翻灣仔1號，越過山體望翻海景、澳門景同埋橫琴景觀㗎。相對景觀面嚟講咧，亦都係做得非常之唔錯啦。但係靠近我哋呢條主幹道南灣大道嘅話咧，就一定噪音都會比較大翻啲啦。因為呢條路嘅話咧，其實上落班高峰期一個車流量咧，亦都係會比較大啲啦。OK， 咁到時交標嘅話咧，亦都係全屋嘅冷氣啊，包括我哋一啲地磚牆身就係咁樣嘅交付標準啦，所見即所得嘅。好，咁同樣都係2房設計啦。咁呢一邊嘅話就有其中一間客房啦。咁呢間客房嘅話咧，其實空間亦都唔算大啦。放翻床位之後咧，就基本冇咩位置可以俾我哋放翻衣櫃啦，可能就要定製翻一啲比較細啲嘅榻榻米就會比較適合啲咯。同樣呢啲窗位對出去，亦都係天井位，所以採光通風亦都會比較差啲嘅。咁對面嘅話就係主人房嘅空間啦。咁主人房入到嚟咧，其實光線就非常之充足，都係尚算光猛啦。咁空間嘅話咧，其實都夠我哋放翻一張 queen size 床啦。咁利用後面呢個凹位嘅話咧，可以俾我哋做翻衣櫃位㗎。咁記住就冇做到頂，因為會頂到呢個入風口啦，就唔係幾好啦。OK， 咁呢隻單位嘅話咧，其實整體我哋睇咗落嚟咧，對比翻琴澳新城十字門之前一啲細面積產品嘅話咧，確實係做咗唔少升級啊。一個實用啦，包括一個交標嘅話咧，其實我覺得都係 OK 嘅。只不過就可能有啲某啲部分空間嘅話，相對嚟講係有少少缺陷㗎啦。咁呢隻單位頭先我哋講過，如果係冇咁靚景觀情況下咧，一個入門價嘅話咧，其實就係83萬左右啦。咁片頭我哋亦都講過，呢啲細面積嘅話咧，亦都係締造我哋一個託管返租啦。咁年回報率咧係可以達到3厘半嘅。咁對比翻我哋傳統一啲住宅嘅話咧，個回報率確實係做得非常之唔錯啦。咁如果係有興趣投資穩定收租嘅朋友咧，就建議可以攞翻望翻園林嘅呢一隻58方啦。咁相對嚟講一個收益嘅話會比較高啲同埋穩定啲啦。咁如果係自住嘅情況下咧，咁我哋就可以睇翻隔離頭先一個58方啦。因為佢一個生活習慣一個動線嘅話咧，我覺得係更加之合理噶。咁如果係85方嘅情況下咧，當然就係攞嚟自己自住或者退休度假啦。咁亦都可以同其他樓盤作一個對比，再做決定啦。OK， 咁如果觀眾朋友對華發天匯有興趣嘅話咧，亦都可以歡迎 contact 我哋嘅聯繫方式或者添加 WeChat 領取樓書啦。我係 Ian，下期再見，拜拜。